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好榮幸啊！我咧就係揾到我身邊呢個朋友咧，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我係 Carrie 啊。係啊，Carrie 咧負責啲咩嘅咧？你做咩嘅？本身本業我哋做啲過境車巴士，咁我另外亦都有副業，都有副業嘅，亦都有其他嘅業務，我哋做嗰啲遊學交流啦，做啲嘅學社活動嘅。係咁我今日咧點解會嚟咧？就係應阿 Carrie 嘅邀請啦。咁嚟到咧，佢今日咧喺亞太博覽呢度咧，仲有一個攤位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嚟緊好快就暑假啦，而我咧都有好多朋友咧，因為我之前拍咗一段片咧，佢哋都好有興趣啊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我咧又應阿 Carrie 嘅邀請嚟到呢一度睇一睇佢呢個攤位，咁咧亦都咧俾更加多嘅朋友咧知道有信心啲。呢一個咧係真真正正係由一個同國內嘅政府合辦嘅一個遊學團啦，可以咧當中咧亦都有非常之安全嘅，有軍隊去到去負責小朋友安全啦，同埋咧喺食品上面亦都係經過一啲嘅嚴格嘅監管啦。咁咧仲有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充滿教學意味嘅一個旅程。咁啊，今次咧因為咧都係好難得啦，可以咧係香港咧同國內合辦，咁所以咧我咧都好希望咧係可以我更加多朋友認識到啦，亦都咧係自己作為家長啦，都想了解多啲。咁啊，我都想我個小朋友係去到呢啲地方，佢可以見識多啲啊。咁同埋咧就好好咁樣利用個暑假，就唔好淨係打機啦。咁啊可以咧去一邊玩一邊學嘢，咁啊更加咧係一個喺佢嘅生命當中啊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啦。如果譬如話好似我嗰啲就大約係15歲左右，如果佢今年唔去，可能佢出年更加唔聽我支笛啦，更加唔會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咧今次咧都好落力㗎。我希望說服到我個仔真係好投入咁啊！呢件事唔係淨係我叫佢去，跟住我俾咗錢，佢就上去架火車咁簡單。我係希望咧佢咧更加領略到係今次係好難得嘅機會，可以咧珍惜每一分每一秒，咁咧可以好好咁樣享受呢個過程。係啊，Carrie，我想問一問啊，而家咧其實咧你哋嗰個方向咧係點樣呢個行程？聽講咧計劃有變，因為佢咧係因應公眾嘅需求咧，可能咧就唔會去13日咁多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呢個深思熟慮啦，想將個行程再優化咗佢，更加適合香港嘅學生，亦都希望首航舒服啲啦，大家又感受又會好啲啦。咁我哋會盡量將個行程再縮短，咁亦都希望喺個費用嗰度啦，再